今次咧，我哋總共有20個貴賓參加咗我哋嘅團，總共有8架車，加埋咧有3個香港領隊同埋2個當地嘅司機，咁總共有25人，由香港出發去成都，經過折多山，同埋咧72拐、來古冰川、東達山，然之後咧去通密林芝，之後去到拉薩，全程13日。哇！最緊要食得好、住得好、玩得安心。最開心可以揸住架車去無人區，見到啲好與世無爭嘅小朋友，同埋咧去唔同嘅地方睇下擴闊視野，自己而家揸住架車周圍去，好開心嘅真係。究竟我哋呢個團去咗邊度玩咗啲咩呢？同埋揸咗幾多公里呢？慢慢睇落去啦 ！Let's go see the world！ 執緊嘢，阿老闆喺度啊！我哋做領隊咧就落嚟先，搞掂晒咧就等啲客人就搞掂晒。我哋好開 walkie， 呢個我嘅坐墊。唔係長途車咧個腰背好緊要嘅。好，依家坦克300，開個 walkie 先。Power on。巴士 checking。而家係31489呢架車攞返嚟，31489。親吻着我額頭，在那座陰雨的夏羅定係啦。揸咗一段時間，而家下晝3點半，咁我而家喺318嗰度。啱啱喺一個觀景台休息一陣，跟住再出發。開心！呢位朋友自己揸架車上嚟，聽到慣晒呢啲。知道啊！4140，4000，係話4007嘅喎。我說我們前面這個就是我們今天這個行程最高點額多山口啊！哇，前面嗰度依家出邊有啲風力啊！今日喺個高點，呢度我嚟過啊，同阿 Vincent、輝，我哋唔知落緊雪啦！行上去哇！行到頂啊！係咯，行上去咯。要比較容易㗎嘛，係咪？係咯，唔知得唔得啊？呢度係折多山，4300米。哦，啲車就係咁啊，有大車，318角度，其中嘅精髓。我哋嚟緊會去新都橋，酒店名稱住前面啦。呢度就都幾荒蕪咁喎，係咯。再睇下先。好，呢度都幾骨子喎，特別喺度幾靚。基本嘢啦，所以咧呢啲團咧又係嗰啲好食好住。咁我哋領隊房間睇下出邊係咩風景先，去個角落頭睇下先。哦，天好嘅時候望出有啊，慘咯！瞓覺又望住個天。嗱，它原來的進口在那裡，現在在那裡弄了一個草，就不從那裡進來。呢個我哋就晚飯嘅時間。有啲人就唔係自己揸車嘅呢度，有啲人係搭車嘅。咁啊，呢兩個就係我乘客，係啊。天光啦，已經11點鐘，不斷喺度飛，9曲13彎。呢
依家你去呢個位打卡，睇下咩睇先。哦吼！太優秀啦！再看一下啊，天幕18下邊，陣間就要經過呢度啦。好彩好天，依家行頭嗰個領隊嚟嘅，咁啊爬頭，我哋就會用對講機溝通。咁我就殿後，有車爬頭有通知。今日揸咗4個鐘頭15分鐘，行咗啱啱200公里，平均車速45。這地方嘅海拔都高過啊！呢度海拔有4000以上米，所以一陣落車行路都係慢慢行，而家我哋去到食飯嘅地方啦。啊！大風雪啦！係啊，都幾勁佢㗎，佢加埋個風寒效應咧。就唔同啦！依家出邊0度啊！依家我個錶第一次見0度，冇車㗎喎！你睇，點解冇晒車㗎？明明好多車㗎！而家咧就喺呢個金沙橋啊！呢個金沙江，咁因為呢個位咧係一個叫做源頭，所以咧呢個地方我哋而家落車睇下。過咗條橋就係西藏啦，依家仲喺四川，準備啦啊！呢個景，西藏歡迎你啊！就喺呢度啊！過咗呢條橋呢度就係西藏啦，歡迎！多謝啊，多謝！歡迎大家嚟到西藏，恭喜大家！ OK， 而家我哋架車就已經喺西藏嘅直公路上啦。仲有另外一 team 人嚟緊，哇，都係乾濕分離。哇！呢度有夜景影啊，今晚。跟住又去，今日係5個鐘頭58分鐘，289公里。病到了，成身都係藥。成身都係藥，唔知咩藥。個肚咧，個腸咧就抽筋。唉，哇！我就一路都好痛啊，而家都好痛，有70%痛。最痛嘅時候咧就係似我揸緊車，且揸車前咧得返30%痛嘅啫。咁啊，依家咧最痛嘅時候就係揸緊車最後嘅時候。有8分痛，咁食咗藥之後咧好咗啦，得返2分嘅咋，但係而家又去返7分，好痛。啊！出邊風景好靚，不過真係冇心機爬，係啊，搞唔掂。耶！咁啊，多謝咧身邊嘅同伴幫手，令到咧 ，Thank you。滿分依家2分啦，好多啦已經。哇，好似發咗場噩夢咁啊！飆晒冷汗，好辛苦啊！依家好好多啦，真係好好多。
你睇下，對動物都咁好。啊，好在遇到班好嘅朋友，準備又再出發，再上一座高山。啊！上山前咧，我冇力啊，但係咧摸摸個山，望一望座山，好敬畏咁樣同佢講：喂，祝福啊！有時啲嘢風景就係咁噶啦，唔好以為一定有，一望無際。面座山爬一爬佢，就係佢。呢個打卡位啊，因為原因下邊咧有個天路72拐啊，咁啊跟住咧就所以全部人喺度拍照，亦都可以微信支付。咁而家你見到眼前咧就係呢個72拐，陣間我哋會經過噶，咁啊打卡位啦，一路揸。哇，好震撼啊！呢個氣氛，啱啱前邊咧係塞車啊，咁所以咧你睇下就係咁，你冇得讓路啊！呢條路係咁玩法噶，有時候咧會塞得好犀利。哇，下邊仲有個天池添。另外呢邊咧一個大嘅冰山，啱啱就喺嗰邊落嚟。個鐘頭29分鐘，291公里。跟住咧，我哋下晝今日嘅景點咧就係大古冰川。好靚，前面啲山嘅。啊，隔離嘅都開個呢啲叫咩啊？直播俾個 friend。呢條路係離開咗、偏離咗一條主要嘅路嘅。好遠都係山。咁咧就喺突然之間話轉左，但係個導航頭先話轉右。睇到個山未先？睇到少少。係見到我面前嗰座山，就係話嗰座三角形朱古力，超靚。依家教咗個雪地毛加4驅毛。一陣間啦，揾個地方打開你架廚房，喺度收費啦，150蚊一個人啊！依家先去到拉薩啊！聽到啦，我哋陣間去廁所就要流動。又唔係太凍咯，但係係啦。前面有個朱古力。喺個大山，好。好遠。要爆到燈啦！ How are you today? 一直入㗎。2米高啊！點形容？牛牛每日就睇住呢個靚景曬太陽。有冇嘢需要支援佢啊？頭先啲酸辣可以留翻俾唔同嘅人就好。
啊？你3岁啊？我6岁的哦。这个很好吃，但是一定要多喝水。OK 上飞机，飞机头是我的。三飞之。这个很好吃的。他3歲，他不知道什麼叫飛機啦。很好吃的。行緊呢條斜路，上到呢度，去呢個冰川度睇睇。啱啱咧呢座山啊，上面呢座山，去過瑞士嘅朋友咧，佢話：哇，好似下邊有一個湖啊！啊！揸車過嚟呢度，每個人嘅工作性質都唔同。我都係行山，人哋都係行山，幾唔同。再繼續去就係來古村南冰場萬米冰雪，亦都可以選擇100蚊。坐驢仔來回，人生仲有得揀。呢個平咩度？平創康桑富養酒店，好似有戰鬥格。想睇翻個標牌，行咗幾多？咁5個鐘頭52分鐘啊！係啊，行咗151公里。不過今日行嗰條路咧，好好玩，所以唔係話好短距離啊。係啊，真係。去洗手間啫，呢個米堆冰川。琴日我哋去咗冰川啊，所以咧就唔搞啦。依家咧就去酒店直接去，即係放低嘢咧，我哋去睇桃花，沿途好靚嘅風景。點讀啊？假朗皇宮咯。哦，假朗皇宮殿係。今日喺呢個皇宮嗰度咧，就準備開車。咁呢度係波密，啱啱仲嗌完天麻添。呢間酒店真係不得了，佢係嗰個瞓喺度咧，上面係有個天幕，係可以開嘅，跟住咧就望到夜晚嘅星。琴晚嘅星係無敵嘅。係啊！老朗食咩㗎？原來食火鍋㗎，都係打邊爐。石鍋雞。而家，哇！呢度我肯定又係嚟過。呢度叫色季拉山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影到垃圾桶。呢度係最後一個
高嘅地方。我哋過埋呢個高山咧，就呢邊就係林芝。我去洗手間嘅咋。高嘅地方就慢慢行，放鬆腳步，順便睇下嘢。通常呢啲地方咧都係唔好買嘢，要買咧去拉薩。呢啲都係普通貨色，你行過路過嘅嘢。到冇影到中間啲嘢，依家先又影翻。跟住咧，依家又到咗嗰個地點啦。今晚酒店啊，突然之間到咗，因為今日係咁不斷咁唔同嘅揸車，哇！好快脆就到咗啦。雖然好似好長程咁樣，跟住聽到自己音樂，又有靚朱古力食，然之後側邊又有啲啱傾嘅人。旅行就係咁樣噶啦，擴闊視野，同埋咧有啲新嘅方向，互相衝擊。今日咧係住一個較為偏遠嘅郊區嘅地方，好舒服喺度。陣間睇睇咩環境先。哇！淨係睇個 lobby 就係咁啦。出邊有靚風景喎，不過依家嚟到就天氣差少少啦。落雨。呢個就係天馬旅行社嘅負責人，以後有咩事就揾佢啦，真係啊！係啊，阿偉哥佢叫。哇！你幾好風景啊！天后嘅話，對面嘅雪山，再呢條河，係同你睇到桃花嗰島上面。真係，呢啲就係呢啲地方舒服。我地方桃花都醉晒。舒服。好，休息一陣先。呢度係玩呢個時裝表演，去到呢度咧就係玩西藏嘅。哇，幾靚喎！係咯，我交換咯。OK，喂，點啊？着成點啊？如果着得好嘅，唔該你讚一讚好啊！唔係 live 嚟㗎嘛？嚇？唔係 YouTube 嚟㗎，我哋拍 YouTube 片，記得 follow See the World， 記得訂閱，好嘛？然之後俾個 like， 如果中意嘅話咧 ，send 俾你啲朋友，好嘛？係繼續啊，係繼續。係。咁樣望上去，係啊。呢個導演，大導演。傻啦，跌鳩。好謙虛，係啊。操控所有 Android、iPhone 相機完全熟能生巧，係啊。阿 K 咁樣企喺嗰邊樹山，係啊，幾有指揮能力。學你啫嘛。係嘛？經理真係經理。學你啫嘛，全部都係跟阿師學嘅，係啊。食飯嘅地方啊！之前都冇拎部機過嚟，咁啊餐餐都一班人一齊食飯，真係好開心。玩熟咗之後咧，仲更加開心，因為大家都已經建立咗一定嘅基礎關係。咁啊，團友之間又互相體諒，跟住就融洽。人啊，總有一啲優點缺點㗎啦，特性㗎啦，咁不能夠太自我出嚟玩。大家互相尊重到嘅話咧，就開心。今日呢度就上次有間房都好正啊，喺酒店另一間酒店嗰間都係好舒服。咁睇下今晚食啲咩先。早餐，一般酒店咧就基本有粥食嘅，不過呢間就好啲啦。琴日嗰間搞笑嘅有自己磨，跟住自己有部機要壓粉。呢度咧就係準備去拉公路啊，即係話咧我哋依家離開林芝咧就翻轉咗
拉閘，全程都係行 highway。錄緊嘅喎。係啊，錄緊啦，係啊。咁跟旅行團嘅同自駕遊嘅分別咧，最大就係有一個領航嘅，有經驗嘅駕駛者話俾你聽，因為有啲大貨車啊，你行過嘅時候咧，你要超越佢嘅時候，咁你頭車過咗，然之後咧嗰個對講機話聽，喂，可以爬頭啦咁樣。咁我呢段期間都係負責做 anchorman。即係負責係個壓尾啊，做守個尾門嘅。調翻轉頭有車爬頭啦，我又嗌對講機，喂，睇住左邊啊，有車爬頭啊咁樣嚇。咁當你要即係做一啲行為，可能要超越人哋嘅時候，你都會留意啦咁樣。咁所以成 team 人一齊咧，用對講機咁溝通咧，就更加安心。跟呢啲旅行團咧，就我哋又可以去嗰啲唔係大巴去到嘅地方，即係有時候睇下風景啊，咁拉低個窗又可以影到啊，就係咁咯。完。左邊，右邊嘅睇右邊啊！呢度金單子就係要睇個 robot， 就係咁。一般咧坐大巴嘅旅行團咧就唔會嚟呢度嘅，咁所以咧自己揸車嘅朋友咧就會嚟其他地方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呢個地方就係一直咧就係想咁樣玩啊。部長？呢個都唔同呢個意思㗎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專業嘅術語嚟嘅。包漿就是譬如啲古董咧，俾你玩到咧出邊咧就好似好光滑一樣㗎。哦，即係摸到俾人哋肉化啦嗰種啦。哦，將啲打磨到，因為摸到擰晒。係啊，好似呢個摸到已經肉化啦咩？哦，好光滑。四川嗰個諸葛亮嗰隻腳已經變咗金色嗰隻鞋，俾人摸到光。係啊，就包漿嘅意思啊。Smile， 我哋要進行呢個檢查，咁就依家唔使落車。以前我哋要落車行過去㗎，依家唔使啦。依家做乜嘢？依家只要咧放低槍，對住佢個監控笑一笑，就處理到啦。好，準備。成 Regis 啊！哇，頂級㗎喎呢度。係啊。唔係啊嘛，又住啲咁靚嘅酒店，翻唔到轉頭嘅喎。阿咪往後倒。哇，成個皇宮咁啊！哇！咁樣我哋兩個可以進咗間喎。餐都好嘢嚟嘅，淨係呢個咁樣嘅環境你就知道啦。咁我哋住嘅地方知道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老細咧就安排呢啲豪華團啊，或者你因應你嗰個需要咧，就去調適適合嘅唔同嘅地方。哇！呢度真係不得了喎！哇！其實沿途都有好多呢啲係啊信徒。去過啊，所以我冇嚟，今次冇嚟。香港我哋就冇。這個。
3772，咁啊計翻條數先，睇下行幾多啦。咁啊到咗酒店呢度還車噶啦。呢個嘅拉薩旅程呢，川藏線完成咗任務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follow。如果啱嘅話俾朋友聽呢條旅程嗰個成個計劃，好嘛？往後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參加我哋嘅自駕遊旅程，好嘛？咁就你如果係司機，可以一齊去玩，或者你冇車牌，有車牌都好，你想做乘客，好似我哋今次咁，有兩位女士喺路一路咁樣帶去唔同嘅地方玩，咁我負責駕駛都冇問題嘅。參加旅行團，歡迎大家，多謝晒。下次見，拜拜。